相咁。喂，今日係波波仔2歲個生日會啊！咁有爸爸同埋媽媽同波波仔慶祝啊！波波仔，望住我啦！波波仔 say hi 啦，2歲啊你 ，hello， 係啦2歲。呢個就係波波仔嘅生日蛋糕啦，就係蝦同埋吞拿魚蛋糕。咁我哋祝波波仔生日快樂，係咪啊，爸爸仔？係。咁咧，我哋咧唱歌啦，唱生日蛋糕，唱生日歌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波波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好啦，波波仔同埋爸爸一齊吹熄個蛋糕啦。好嘢！好嘢，波波仔！好啦，波波仔可以攞開個蠟燭啦，媽咪仔幫你攞開個蠟燭。咦？跟住咧要唔知點炒爛佢先得㗎。波波仔你冇想食咩？你喺邊啊？啊？你個小貓 BB 仔啊！喂，小貓 BB 仔你去邊啫？喂，八卦仔過嚟啊！棒棒，棒棒，棒棒仔條尾不停喺度搖啊！而家佢，棒棒仔，快啲嚟啦！食蛋糕啦！棒棒，你睇下，棒棒，棒棒，超多油。係咯。哇！爸爸仔幫你切蛋糕啊！係咪叮㗎？都唔使啦，貓唔食熱嘢嘅喎，唔係嘛？你試下不如？唔係我哋食嗰啲味咯。係咯，即係其實吞拿魚嚟嘅啫喎。喂，波波仔媽媽想試下你個蛋糕先。哇！好好味啊！爸爸仔你唔試下波波仔嘅蛋糕？唔試。你唔試啊？好。好啦，波波仔你過嚟食啦。come on啦，波波仔，過嚟食個蛋糕啊！佢見佢頭先有火咧，唔敢食。係啊。波波仔，你拉佢過嚟食啊！喂，我哋逃走啊！你唔肯食蛋糕啊？等下食，聞下先。佢又食喎，波波仔好似幾好味喎，覺得。嗰啲就差 OK 啦，好似吞拿魚大啲。喂，波波仔，你個生日蛋糕啊，好唔好味啊？望下先，望下媽媽仔先，快啲食你個生日蛋糕啦，波波。波波有啲疑惑喎，唔知好唔好味喎。食下就覺得好好味啦，係咪啊，波波仔？睇下波波仔食。好啦，波波仔慢慢食啦，唔搞住你啦。波波仔慢慢食佢嘅生日蛋糕啊！